收聽月希嘅人生設計室啊！月希喺度，我會用能量管理探索天賦潛能同埋商業思維，陪你打造自由又好玩嘅一人事業生活，成為走路大風的女孩。你有冇試過呢？明明前一晚同朋友玩得好開心，或者你前一晚仲係一個好好嘅狀態去瞓覺，但係第二朝瞓醒就會開始有種莫名嘅焦慮，唔想起身，唔想面對今日。今日想同你分享點樣正確處理焦慮。因為大部分人處理焦慮嘅方式只係令到自己更加焦慮。其實我哋咧成日都冇意識地害咗自己㗎。你有冇試過喺一個你好緊張嘅場合唔小心倒瀉水，甚至打爛咗隻杯？嗰個重要場合可能你對面係坐住一班老細，或者你好中意嘅心儀對象，跟住啦你就會覺得唉，最衰自己倒瀉水啦。但係其實咧摧毀你餐飯嘅唔係因為倒瀉水，係你腦入邊嘅小劇場。唉死啦！我好麻煩做 waiter， 唉死啦！老闆啊，佢會唔會覺得我好蠢啊、好笨啊？唉，好煩啊！點解我會咁㗎？點解會咁㗎？咁樣你見唔見到啊？摧毀你餐飯嘅其實係你自己，而你每日嘅焦慮就係做緊同一件事。唉，點解會發生件咁嘅事㗎？唉，點解啱啱我會咁樣做㗎？又或者唉，其實我琴日已經好努力㗎啦。唉，點解我今日個狀態又變翻咁樣㗎？諗嚟諗去諗到你就開始不斷懷疑自己。因為你成日都問自己點解會咁，點解會咁？你呢啲唔係解決焦慮，你係令自己變得越來越焦慮。你將你嘅所有注意力都放咗喺為什麼啊？為什麼係唔會解決到問題㗎？如果你唔將呢一個諗法嘅循環打斷，你讀幾多肯定句，寫幾多感恩日記，你都只不過好似係喺屋企攞張地氈冚住你屋企啲垃圾咁。真正有效嘅做法就係唔好再問點解，而係觀察自己而家嘅諗法，而且對於任何事件嘅發生嘅時候，同自己講我冇任何問題。你可以由今晚開始，每晚瞓覺前刻意地留意自己個腦喺度諗緊啲咩。如果你又喺度問緊點解，繼續諗緊啲好煩嘅嘢，你等於將你今日好煩嘅嘢直接再帶到去聽日繼續捋。記住啊，倒瀉水只不過就係倒瀉水。你冇好笨手笨腳，亦都冇人會笑你嫌棄你，你亦都冇摧毀咗呢餐飯。你唔係需要更加多嘅正能量，你淨係需要每日瞓覺之前將入邊嗰啲焦慮清空咗佢，唔好帶到去第二日。第二，你朝早瞓醒嘅焦慮唔係因為要過今日，你會焦慮係因為你會焦慮。聽起來好遠係咪？其實呢，我哋好多時嘅焦慮係因為擔心一陣會發生一啲令我哋焦慮嘅事而焦慮。好似我以前咧準備一場直播啊，整一個 IG Reels 啊，或者寫 email 咧，我就會開始有一種焦慮感啊！大家會唔會唔中意睇啊？會冇人嚟啊？跟住我就會開始出現拖延症，因為擔心會有啲唔好嘅結果，我就會唔想做。咁而家咧，我就會開始觀察自己嘅諗法。光係我一諗到發現自己有呢種諗法咧，其實個焦慮已經少咗一半，因為擔心自己做得唔好而唔開心，而焦慮呢，其實你就係將你嘅負面情緒不斷疊加上去，然後就會覺得哦，咁我睇到自己嘅諗法就有用咩？如果你睇到自己嘅諗法只係不斷提前去擔心嘅話，的確係冇用嘅。所以更加有效嘅做法就係喺每晚瞓覺之前，將你腦入邊嘅焦慮全部倒出嚟，寫日記寫低佢，即使你連諗起聽日嘅事件已經好焦慮，你都將所有嘢寫晒出嚟，然後為自己重新設定一個新嘅意圖，就係你聽日要做一個點樣嘅自己，你要係一個點樣狀態嘅自己去處理。當呢一啲焦慮透過寫嘅做法寫晒佢出嚟嘅時候，你就等於放低晒佢。有好多嘢我哋唔寫出嚟，佢就會喺個腦入邊好似一堆翹埋咗嘅電線咁樣，你係解唔開㗎。其實你害怕嘅從來唔係要面對咩事，而係你根本唔知道自己喺度諗緊啲咩。第三，你越想擺脫一件事，你越會諗起佢。我同你講，你唔好諗粉紅色大笨象，唔好諗粉紅色大笨象。你而家諗緊啲咩？係咪就係粉紅色嘅大笨象？呢個就係我哋大腦嘅 bug，亦都係話宇宙點解唔識聽個 no 字？你越抗拒佢，其實你係越靠近緊佢。你越唔想自己焦慮，你就會令自己越同焦慮黐埋一齊。榮格講過一句説話：凡係你抗拒嘅都會持續。嗰啲你唔想面對嘅情緒，你夾硬抑壓佢，佢唔會消失嘅，佢只係俾你壓到去更深嘅潛意識，默默地吸收你嘅能量，然後累積到
某一個點就會一次過爆發，可能你會突然間情緒性失控爆喊啦，開始長期處於莫名嘅焦慮，又或者不斷生活上有一啲小錯不斷喺度犯緊。我係一個好正面樂觀嘅人，但係我唔係嗰啲自我欺騙嘅人。早排同朋友傾偈，佢就話：唉，香港人咁負面好正常啊，香港壓力好大㗎，買樓貴、結婚貴，樣樣都貴，生活唔開心。我唔係咁諗喎，即係我覺得賺錢唔係要做一份自己唔中意嘅工啊。我從來唔認為係多勞多得㗎，我係可以做快樂嘅事賺快樂嘅錢，但係我冇否認過喺香港生活係好大壓力，只不過我好清晰知道我有能力，我有力量可以為自己創造一個唔一樣嘅人生。承認現實同俾現實困住係兩件唔同嘅事，我哋唔需要去抗拒，我哋承認我哋而家就係咁，但係我哋有力量去改變佢。光係呢一個諗法嘅切換已經抽走咗焦慮嘅力量。你唔需要抑壓焦慮，淨係唔好再去餵大佢。第四，焦慮唔係壞人，佢係大腦派嚟保護你嘅保鏢。如果聽朝瞓醒你又開始有種焦慮感嘅，唔好怪責自己，而係同自己講以下呢一番說話：我好好，我而家冇任何問題。我知道我過去成長嘅背景，以及我而家面對緊好多唔同嘅事情，令我有好大壓力。我嘅身體、我嘅大腦出現呢種焦慮反應係好正常。佢哋唔係嚟害我、傷害我，只係想盡最大嘅努力去保護我嘅安全。當你允許呢一啲情緒只係件好正常嘅事，佢就失去咗控制你嘅力量。試下從今晚開始重新調整你夜晚瞓覺嘅狀態，同埋聽朝瞓醒嘅狀態。瞓覺前用日記寫低你腦入邊所有嘅恐懼、焦慮，然後用觀想嘅形式去設定你聽日瞓醒嘅狀態。你聽日要點樣過，係一個點樣嘅自己瞓醒。聽朝瞓醒，唔好再俾自己陷入呢一啲咁嘅災難性思考，而係帶住意圖有意識地感受此刻當下嘅美好。焦慮唔係缺陷嚟㗎，係大腦天生設定。你唔需要去修復佢，你淨係需要接住你每一個情緒。如果呢一種焦慮你已經背負咗好多年，你擺脫唔到，唔係你唔夠堅強，你只不過係好似一部中咗毒嘅電腦，然後夾硬逼自己維持正常運作。當然會攰，道理明白，我哋改唔到，亦都係因為我哋唔係再要吸收幾多知識，而係實際練習，係每日願意花啲時間陪伴自己、傾聽自己、療癒自己，將嗰啲長年累月嘅身心疲累創傷慢慢清理。而我最鍾意用嘅就係靈氣，係一套已經受到全球認可嘅能量療癒系統，全球已經超過5000間醫院診所用緊靈氣療法，透過雙手傳送大自然嘅能量，可以幫我哋放鬆減壓、舒緩身心、啟動自我療癒力，唔單止幫助你身體康復，仲可以深入你嘅情緒、心靈層面，帶嚟整體嘅平衡同安定感。無論你想改善睡眠、焦慮、壓力、修復身體不適、提升身心靈狀態，再去到金錢關係同人關係，又或者好單純想為自己帶來健康同幸福感，靈氣都係溫和而強大嘅選擇。更多關於靈氣嘅資訊同埋想體驗靈氣嘅，下邊資訊欄有相關連結。最後，我想你記得一件事，世界上係唔會有任何你解決唔到、處理唔到嘅困難㗎。如果保持正面思考令你覺得好似自我安慰嘅，咁點解負面思考會令你心跳加速、身體不適？大腦係分唔清虛假同現實㗎。唔好將自己嘅控制擺咗俾恐懼。你係你人生嘅創造者，你唔需要否定你而家嘅低潮、你嘅負面情緒，你只需要決定自己用一個點樣嘅心態去面對。而做快樂嘅事、賺快樂嘅錢、過一個自由嘅人生，唔會係童話嚟㗎。由今日開始同自己講：我好好，我正在變好，一切都會越來越好。每日朝早有意識地令自己處於一個輕鬆有力量嘅狀態去面對，去過你精彩嘅每一日。OK， 今集到呢度啦。如果有幫到你嘅，喺 Podcast 留低5星好評，係對我最大嘅支持，亦都係俾我創作嘅動力，以及分享俾身邊有需要嘅人。我哋下集見啦，拜拜。